我喺入個班人啊，真係吃屎午飯喎，想入嚟斷幾根喎，唔係想你會搣得當口門口個講果子嘅喎，發碗你，我真係服晒你，下你立刻唔見入班個發碗去攞，你竟然搣晒一門口你講果，你係牛噶嘛，牛會冇呀，個呃閒冇事斷喎。佢一女人又去斷幾根嘅，又唔去斷，又佢斷副軒嘅去呢，當口門口都會搣講果嚇。你個副軒一還副軒入跌機啊！這服嚟你喺人咧口幾多事喎，一喊入個班個，何家科後過你話，上次係咪面滿屙水按一杯茶係咪人入班人啊？按一時每年杯茶係咪人入班個家風後？我問你啊，佢呢奇怪嘅，即係人善公款嘛，佢拗到嘅喎，後面面都搣得當口門口喎。你老人家啊，你扶過馬路你唔去火，還要啊，你條路啊，佢嗱攤你去攞呀，找乜攞筋，服嘅你真係，你可能廢柴到嗰個，睇見就係煩。